歡迎嚟到倫敦睇樓手記，我係 Kenneth。今日係2025年嘅10月10號，我會同大家咧介紹一個近期賣得非常之好嘅新盤。好成點呢？基本上咧未正式推售，係預售嘅階段咧，已經賣咗超過一半嘅單位啦。咁睇完呢條片之後咧，我會解釋俾大家知點解呢個新盤會賣得咁好，乜嘢而家係賣緊啲乜嘢嘅價錢，同埋剩翻落嚟嘅單位仲有啲乜嘢選擇。當然跟住我哋買嘅時候呢，我哋都會俾翻啲限時優惠大家㗎。咁所以想知道有啲乜嘢限時優惠嘅朋友呢，就記得睇到呢條片嘅最後啦。好，嚟到呢個項目，呢個項目呢係Kingston County Hall Kingston 啊。咁呢，佢呢個前身係一個 Surrey County Hall 嘅開會嘅場地。咁點解賣得咁好呢？其實好簡單嘅啫，原因就係佢係一個好稀缺嘅產品。佢係一個咧歷史保護建築，係2級歷史保護建築啊！咩叫2級歷史保護建築呢？即係其實你嗰個外牆係唔可以拆嘅，咁但係咧裏邊咧你就可以翻修。咁發展商咧就將呢個咁嘅以前 Surrey County Hall 開會嘅地方咧，呢個地皮就買咗落嚟，然之後咧將裏邊咧就會翻新成為住宅項目咁樣出售。咁我翻查翻資料咧，點解話佢稀有呢？就係如果根據舊年嘅放盤量Grade 2 listing 嘅放盤單位咧，只係佔緊整個市場嘅3.幾%嘅啫。咁所以我係話一個好稀缺嘅產品，再加上咧稀缺得嚟咧，佢嗰個價錢咧亦都係非常之親民嘅。咁講緊嗰個入場費咧，只係48萬英鎊嘅啫。同埋你見到市場上賣緊啦，如果有 Grade 2 listing 嘅呢啲咁嘅保護建築，其實佢嗰個入場費，因為大部分係出現喺啲好好嘅地段，譬如話 Kensington 啦，或者係市中心啦。咁你會發現咧，佢嗰個入場費咧，喐啲係講緊賣你203萬磅一個一房啦，跟住200-300萬磅一個兩房咁樣。咁今次咧唔係話呢個地段唔好Kingston 呢個地段咧，我覺得我自己冇需要介紹噶啦，香港人都非常之熟悉，都係一個非常之好嘅地段。只不過佢係比遠離呢個倫敦嘅市中心，所以佢嗰個價錢係做得比較親民啊。而家講緊嗰個 studio 嘅入場費係講緊48萬英鎊，就算係一房嘅入場費咧，都係講緊55萬英鎊左右嘅啫。咁事不宜遲啦，我介紹下呢個項目。講咗咁耐，其實呢個 County Hall Kingston 究竟喺邊度呢？我哋而家睇下嗰個 map 先。你見到啦，我圈住嘅其實就係嗰個樓盤嘅位置啦。上面就係呢個 Kingston 嘅火車站同埋 Kingston 嘅市中心啦。咁如果由火車站行路落嚟我哋呢個樓盤嘅話咧，大概行10分鐘左右。咁途經 High Street 食買玩瞓全部可以喺度滿足到晒噶啦。咁你見到下邊咧，行15分鐘左右咧，熒光幕嘅底下咧有一個叫做 Surbiton 嘅地方，咁亦都係 Surbiton 嘅火車站嚟嘅。咁我哋個樓盤咧就正係位於2個火車站中間啦。如果出倫敦嚟講咧，你去 Kingston 嘅話咧，31分鐘係帶到你到去呢個倫敦嘅 Waterloo 噶啦。如果你比較趕時間嘅，其實可能去 Surbiton 會快啲，因為 Surbiton 咧係有最快嘅火車咧，講緊係17分鐘一站直達 Waterloo 嘅。而我哋嘅樓盤咧，亦都係喺呢個Kingston University 嘅 library 對面啦。咁所以我會預計，如果出租嘅話咧，係將會非常之受一啲海外嘅留學生歡迎嘅。咁我哋講講個發展商先啦。發展商係 London Square。London Square 咧係喺倫敦嚟講一個比較中型嘅發展商啦，我會形容為係中型嘅。咁喺2023年咧，佢呢個發展商咧就俾一個中東嘅財團收購咗啊。咁收購咗呢個
俾中東財團收購咗啦，有呢個無限金錢嘅加持底下咧，近2年呢個發展商咧係四出買地買項目啊，係唔少項目咧係由另一啲發展商嗰度直接買入嚟。咁今次我哋呢個嘅 County Hall Kingston 呢個項目咧，亦都係呢個情況啊。咁佢喺另一個發展商度買咗呢個項目翻嚟之後咧，其實佢係重新劃過晒啲則嘅，重新劃完啲則之後咧，而家攞出嚟市場賣。咁佢講緊嗰個交樓日期咧係2027年。嗱，睇睇呢個樓盤嘅外觀啊，其實整個樓盤咧係會分成2個部分嘅。呢個部分咧就係 County Hall 啦，即係以前Surrey 議會開會嘅地方，亦都係我哋2級歷史保護建築嘅嗰個建築物啦。嗱，左手邊呢度咧有3棟新地嘅樓係完全新起嘅，亦都係我哋項目嘅一部分。咁如果大家係希望入手一個比較即係全新嘅住宅嘅話咧，咁就可能係揀呢個部分咧就會比較適合啲啦。嗱，而家新推嘅咧，可唔可以將我個樣放去左上角？係啦，呢度好。咁嗱，呢度咧係成個 site map 啦，大家見到啦。咁右手邊有個日字形嘅部分咧，其實就係嗰個2級歷史保護建築嘅部分啦。而家發展商咧第一批推出嚟咧就係我紅框圈住嗰個 block，叫做 Whiteling 啊。咁啊，左手邊咧就係新建築嘅部分啦，三個 block 啦。發展商咧亦都係開其中一個出嚟嘅嚇。咁2個 block 咧加埋咧係講緊60個單位，60個單位咧係未開始正式推售啊，預售嘅階段咧已經賣咗接近一半㗎啦，講緊係28個單位啊。咁嗱，呢個盤咧就會喺10月嘅18號同埋19號正式推售，喺香港同上海亦都會係開盤嘅。咁如果大家想喺開盤之前入手，有多少單位選擇嘅話咧，記得聯絡我哋嘅團隊啦。經我哋入手嘅朋友咧，亦都係會有翻啲限時優惠送翻俾大家嘅。咁我喺片尾嗰度咧就會講係啲乜嘢嘅優惠啦，大家記得睇到片尾。嗱，呢個 slide 咧可以見到啦，其實右手邊嗰2個圖片啦，就係古建築嗰個歷史保護建築嗰個部分啦。而左手邊呢張圖片咧嘅呢個 block， 我而家指住呢個 block 咧，其實就係新建嘅部分嗰個外觀啊，究竟係點樣噶啦 ？OK， 咁其實2級歷史保護建築咧，同大家講一講先啦。所謂嘅2級歷史保護建築就係法例規定咧，你一定要保留佢嘅外牆同埋外形，入邊可以係再重新 refurbish 過。呢個啱啱我哋講嗰個古舊建築嘅部分咧，係亦都分為2 part 嘅，一 part 係 Grade 2 listing， 一 part 係 Grade 2 star listing。咁有 star 同冇 star 嘅分別係乜嘢咧？冇 star 嘅話咧就係可以喐入邊，唔可以喐出邊；有 star 嘅話咧就係入邊出邊都唔可以喐嘅。OK。咁而我哋呢個盤咧，亦都係有一個係有 star 嘅部分嘅，即係入邊都唔可以喐嘅。咁將來咧嗰個唔可以喐嘅部分咧，就將會成為我哋樓盤嗰個會所設施部分啦。嚇，咁而家熒光幕嘅右手邊咧，你見到譬如呢啲好細節嘅建築咧，都係唔可以喐嘅。包括呢個馬賽克嘅地啦，發展商咧就報稱咧，佢哋翻新嘅時候咧，係要逐塊挑上嚟，洗完抹完之後咧，係逐塊鋪翻上去先得嘅。咁包括埋呢個玻璃啦，呢啲咁嘅叫做彩雕啊，定係乜雕咁樣，都係唔可以喐嘅嚇。嗱，而家咧可以俾大家望望啦，我哋新建築同埋舊建築嘅內部嘅情景。上面嗰幅圖咧。上面呢幅圖咧，其實就係新建嘅部分嘅內部設計啦。下邊呢幅圖咧，就係古舊建築嘅內部設計。嗱，你會見到啦，古舊建築咧都會保留呢個圓拱形嘅窗啦。你會見到佢嗰個樓底係會特別高嘅。
發展商雖然未有好實質嘅數據啊嚇，不過咧 at least 係講緊2.8米嘅樓高，比倫敦一般嘅 new build 講緊2.5米嘅話咧係高唔少㗎。咁最高嘅樓底嘅部分咧係超過3米嘅。咁不過舊建築咧，因為佢嗰個有啲先天性嘅限制咧，就冇辦法改變嘅。譬如佢嗰個玻璃啦，我哋唔可以，因為佢都仲係單層玻璃，我哋唔可以轉佢做 double glazing，亦都裝唔到 underfloor heating，所以我哋只能夠係用 radiator 嘅啫。咁變相咧喺古老建築嗰部分咧，嗰個 EPC rating 咧就做唔到好高。發展商係講緊做到 C 級嘅啫，C 級啊。而新建築咧，雖然嗰個樓底都係標準嘅2.5米啦，咁但係佢全部嘢都新起噶嘛，咁所以佢嗰個 EPC rating 咧，亦都係會做得比較好啊，係講緊係 B 級嘅。呢個係兩個部分嘅一個比較大嘅分別啦。咁亦都可以俾大家望一望呢個古老建築部分嘅一啲室內設計嘅 CGI 圖啦。嗱，呢個就係新建築部分嘅，你會見到咧，佢隔離呢度呢個有個 fence 啦，咁係新建築嘅部分嚟嘅。咁兩個部分嘅設計咧都可以望一望啦。嗱，啱啱我提到啊，Grade 2 Star 咧，即係入邊同出邊都唔喐得嘅部分咧，發展商係將會打造成為佢哋嘅會所部分。咁會所設施啦，包括呢個嘅24小時嘅 concierge 嘅服務啦，有一個Palati 嘅 room 啦，亦都有啲 cinema room 啦，亦都有私人嘅宴會廳啦。亦都有啲係 co-working 嘅空間可以俾翻住客享用嘅。咁你會見到佢嗰個Palati 嘅 room，其實嗰個設計咧，嗱係原汁原味啊，咁樣內內外外都會保留住呢個歷史嘅建築嘅部分嘅。好啦，我哋開始選單位之前咧，推薦戶型之前咧，我俾大家望一望。我之前實地行過，嗱而家見到爛地一塊嘅，其實就係新建築嗰個部分嚟嘅。咁你會見到啦，舊建築嗰部分咧，其實喺隔離嗰度。咁我拍呢條片嘅所在地咧，我當時係站咗喺呢個嘅對面嘅 Kingston University 嘅圖書館嗰度啊嚇。咁你會見到呢個古舊建築嘅部分，同埋新建築嘅一個位置嘅地盤。樓盤嘅 general 嘅介紹就差唔多啦，以下落嚟咧，我會同大家講下有啲乜嘢單位可以選擇嘅。咁喺呢個開始推薦呢個單位嘅戶型之前咧，亦都提一提大家啦，呢個樓盤係會喺10月18至到19號咧喺香港、上海、英國正式推售。咁想喺正式推售之前能夠入手嘅朋友咧，就記得聯絡我哋嘅團隊啦。如果經我哋入手嘅話咧，我哋係會有少少限時優惠咧送翻俾大家嘅。嗱，咁嚟到咧呢個選單位嘅環節啦，我哋先講一講舊建築部分究竟有啲乜嘢可以揀先嚇。嗱，其實咧舊建築部分咧，我會推薦大家一啲studio 嘅細單位嘅戶型啦。你見到啦，其實佢暗咗嗰啲咧係賣晒㗎啦。呢個 ground floor 其實4個單位都賣晒。嗱，你見到咧 first floor 都好啦，其實只係剩翻2個單位可以選擇嘅啫。而如果 studio 嘅話咧，其實我個人係比較推介207呢間。嗱，佢咧係講緊室內面積咧係404尺左右。咁我哋望一望佢嗰個戶型先，你會見到啦，其實都方方正正嘅。一入到嚟，左手邊係洗手間啦，右手邊有個儲物，入邊都俾埋個洗衣機嚟噶啦。咁全屋咧都係木地板啊嚇，咁呢個就應該我哋香港人會比較受落啲啦，因為大家都覺得地氈係比較難打理。雖然咧佢叫做 studio 啫，400尺度。但係佢亦都有一個好 proper 嘅睡房嘅空間俾到大家，而且嗰個睡房咧嘅空間咧亦都唔細嘅。嗱，根據佢下邊呢行細字咧，
佢嗰個睡房係講緊4.07 米乘以2.73 米嘅，咁一啲都唔細啊！比起香港嗰啲，香港係 studio 講緊200尺到嘅啫嘛，咁呢個係400尺嘅 studio。咁入到嚟呢度有間房啦，右手邊咧就係我哋客飯廳嘅位置，咁亦都有一個 U shape 嘅 kitchen 俾翻大家嘅。咁兩個交叉就係呢個雪櫃同埋焗爐微波爐嘅位啊，嚇！咁你會見到呢個煮食爐就會喺度啦，星盤就會喺度啦，嚇！咁嗱要留意啦，有啲嘅 studio 咧，嗰個雖然佢都係會有一個好 proper 嘅 bedroom 嘅空間俾到大家，但係就未必係有窗嘅。咁我推薦呢個單位咧，就係因為佢個客廳啦同埋個房啦，其實你會見到都會有窗嘅。咁呢個係一個向西望翻 County Court 1嘅景觀嘅單位。咁我哋望一望佢嗰個模擬景觀啊，嗱，你會見到係非常之開揚嘅一個內庭花園嘅景觀咯。呢個係一個向西嘅單位啦，咁所以我相信嗰個採光係非常之足夠噶啦，視野亦都係非常之開闊嘅。咁嗱，呢個係一個，咁我哋再望一望啦，究竟佢係喺呢個樓嘅呢個部分，呢個係我比較推薦嘅 studio。嗱，我俾大家睇下一啲嗰個 bedroom 嘅空間冇窗，你就知我講咩啦。好似呢個單位為例啦，亦都係40平方米啦，即係講緊420尺度啦。嗱，你會見到咧，佢嗰個雖然都有一個好 proper 嘅bedroom 嘅空間，但係佢呢個 bedroom 嘅空間係冇窗嘅，佢係成間屋只有客飯廳呢度有一扇窗嘅啫。咁所以呢隻單位咧，我就唔係話十分之推薦咯嚇。OK。咁如果兩房咧，由於舊建築呢邊咧，兩房講緊都係4個單位嘅啫，所以佢哋4個單位咧，亦都係全部賣晒噶啦。所以如果想入手呢個兩房單位嘅朋友咧，就只能夠喺新建嗰個部分嗰度嚟到埋手啦。咁我哋睇睇新建單位嘅部分啊。嗱，新建單位部分咧，亦都係好似頭先咁啦，我哋逐層睇啦。嗱，呢個係1樓，嗱暗咗嗰啲咧，其實已經賣晒噶啦。如果兩房咧，我個人係比較推介呢個101號，咁佢係一個唯一一個南北對流嘅一個兩房單位嚟嘅，喺新建築嗰邊。咁新建築嗰邊咧，除咗啱啱提到咧嗰個 EPC rating 高啲嘅時候咧，其實佢亦都係另一個好大嘅優點，就係佢有露台。咁你會見到嗰隻積咧，其實都係方方正正噶啦，都係一入嚟左手邊有一個洗手間，右手邊就係一個儲物同埋 utility 嘅地方。咁再行入去咧，就係我哋嘅 master bedroom。咁呢個 master bedroom 咧，係向北嘅窗口啦，呢個係向北嘅位置啦。咁露台就會係向南嘅位置咯。咁隔離就係一個 second bedroom，兩間房就係向北嘅。咁客飯廳同埋露台就係向南嘅。咁我相信嗰個採光都會係非常之唔錯，亦都係有一個 U shape 嘅 kitchen 俾翻大家啦。好啦，咁我哋望一望呢個單位嘅景觀啊，模擬景觀。嗱，呢個係模擬景觀，你會見到啦，望都係望翻內庭花園，向南嘅。咁前面呢嚿就係一啲existing 嘅舊樓啦，嚇。咁如果你話向北嗰邊又點樣咧？向北嗰邊就望翻舊建築嗰個部分啦，同埋嗰個
嗰個樓盤入邊一啲嘅走道啦嚇。咁我相信呢條路咧都唔會有啲咩人行噶啦，係住喺呢度嘅居民先會用到嘅啫。咁呢個單位咧，啱啱嗰個 studio 咧講漏咗一個非常之重要嘅信息，唔好意思。頭先嗰個 studio 咧講緊嗰個價錢咧係485000。嗱，如果經我哋入手嘅朋友咧係會有翻2% 折扣噶 at least。咁485000，咁折實之後咧係講緊48萬出頭咧，就會係能夠入手到一個古舊嘅建築嘅單位嘅。咁如果呢個兩房咧，呢個兩房嘅時候咧，佢嗰個價錢咧就係講緊855000，係855000啊嚇！如果係經我哋入手嘅朋友咧，我哋亦都係能夠幫你問發展商攞到最少4% 嘅折扣嘅。咁如果折實咗之後咧，係講緊係82萬到嘅啫，就可以入手呢個兩房單位噶啦。OK， 好。咁三房單位咧，我就唔喺度特別拎出嚟講啦，因為咧新舊建築兩個部分咧加埋咧講緊都係得7間嘅啫，7間嘅三房單位。咁7間裏邊咧已經賣咗2間噶啦。咁如果有興趣入手三房單位嘅朋友咧，都歡迎聯絡翻我或者我嘅團隊，我哋係個別可以同你推薦嘅。提多一樣嘢，成個盤咧講緊264間，咁今次兩個 block 推出嚟嘅兩個 block 講緊總共係60間，係未正式開售咧已經賣咗28間噶啦。OK。咁嚟緊，我覺得發展商如果再推嘅話咧，市場反應咁好咧，亦都係一定會係加價嘅機會都高。咁如果係10月18號、19號正式推售之前，經我哋成功入手嘅朋友咧，我哋係會送翻1200英鎊嘅律師費補助俾大家嘅。當然，你同我哋去買嘅時候咧，我哋係會有能力幫你向發展商爭取一啲折扣啦。如果你直接行去呢個銷售中心嘅時候咧，就我哋就好難控制到，就幫唔到你啦。咁如果有興趣入手嘅朋友，就記得盡快聯絡我或者我哋嘅團隊啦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